步移法咧就係隨住作者嘅立足點同埋佢嘅觀察點轉移，即係話佢去咗第二個地方，然之後我哋再描寫下你去咗下一個地方之後，你見到嘅景物有冇唔同到？咁呢一種嘅寫作手法咧就叫做步移法，即係話你喺地點一見到嘅嘢寫出嚟，跟住地點二見到嘅嘢又寫出嚟。如此類推，地點三又見到啲乜嘢？咁呢個咧就為之步移法。我哋睇一個例子啊，呢度咧佢話我從北潭涌前往萬宜水庫嘅東壩，前方的高山青蔥鬱鬱，一層一層的山線延綿。啊，佢真係話咧，前面啲山咧嘅綠色好靚啊，青蔥鬱鬱。然之後咧，嗰條山嘅線條咧有高有低，而且咧去到好遠好遠嘅，就叫做一層一層的山線。山線延綿，影在水塘湛藍的湖面，讓我覺得自己置身於風景畫中。好，佢呢度咧就寫咗高山啦，喺呢條線嗰度啦。跟住咧，佢今次用嘅咧係由高處嘅地方寫到去低處嘅地方，下邊嘅水塘咧又有啲乜嘢景色？呢個咧都係有按照順序由高嘅山寫到去低啲嘅水塘嘅，好靚喎！呢個風景，佢話好似喺風景畫入邊咁樣啦。咁但係咧，佢從呢個地方轉眼間咧，佢就會去咗下一個地方。佢就話啦：我快步走到副堤嘅後方，踏在木橋步道上，向遠方眺望。大自然的鬼斧神工，真教我讚嘆不已。喺呢一段嘅文章度咧，作者有冇周圍走啊？梗係有啦。佢咧從一開始係從北潭涌前往萬宜水庫嘅東壩，跟住見到啲風景啦，停低睇一陣啲風景先。睇完風景之後，佢就再快步走到副堤嘅後方。仲要踏在木橋步道上，呢一度咧就係佢用咗步移法嘅寫作手法啦，好冇？步移法咧就係會一路去講俾讀者聽，我從邊度地方去下一站啦，跟住我哋又去到邊一度，我而家企喺邊度啦，一路去唔同嘅地方咧，一路咁樣寫出嚟嘅。OK，咁我哋咧而家可以睇下有啲咩嘢幫手咧，係幫我哋寫步移法啊，好好用嘅過渡詞同埋過渡句啦，顯示我哋咧正在前進行緊條路嘅。我哋聽一次有啲乜嘢詞語可以幫我哋手啦，包括走進乜乜乜，穿過乜乜乜，沿着。例如係沿着這條小路，我走到了乜嘢乜嘢地方？OK，途中，例如你話前往城門水塘途中，我看到乜嘢乜嘢，再往前走，再往上走，離開了。離開了，即係話離開了香港動植物公園，我們便到了邊度地方。咁樣咧，去顯示你正在前進，去緊邊度嘅。過了嘟嘟，登上乜嘢乜嘢地方，或者係往左面走去，往右面走去咁樣。咁如果咧，你同學有參加過一啲旅遊團啦、旅行團啦，我哋會有一啲導遊嘅，係咪啊？導遊咧會帶住我哋去一個地方周圍走嘅，佢哋咧會攞住個咪，然後同你講啦：嚟，各位團友，我哋而家就要穿過呢條路，一路向前行，途中我哋會乜嘢乜嘢。咁所以咧呢啲嘅
過渡詞或者係過渡句咧，就其實好似一個導遊咁樣啊，佢會同你講，你要沿住呢條路行。OK，咁呢啲詞語咧，我哋可以用下喺作文入邊，咁就表示我哋用咗步移法，帶住讀者同我哋一齊行噶啦，好冇？嚟一個總結先，步移法咧能夠令到讀者好似身歷其境咁樣啊，真係去到嗰個地方嘅，對你嗰篇文章咧產生共鳴，佢跟住你一齊去遊覽嗰個地方。